Hello，大家好，啊！Sam 周街走，今日阿 Sam 同大家行下呢個葵芳啊，側邊呢個葵涌廣場啊，咁啊，即係我哋平時成日叫嘅葵港啊，咁啊，而家嘅時間係2:54啊。我哋由上面嗰度行出嚟咧，行落嚟咧，係咯。呢度有啲大樹菠蘿賣啊，20蚊一盒啫，而家係。咁啊，有啲新年嘅揮春。咁啊，今日就星期六啊，咁啊應該葵港啊應該好多人啦。呢一層就好多嘢食嘅，係啦，呢度掃街嘅，可以話係掃街之選啊！咁啊，大家都喺度食嘢，咁見到兩個好大嘅垃圾桶就知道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喺度掉棄置啲垃圾。呢間啊食啲蛋包飯啊、炒烏冬，哇！真係好多嘢食啊！啲蛋包飯都係40零蚊，炒烏冬嗰啲又44蚊到。咁啊，有啲炸嗰啲大件雞扒添啊，39蚊，半塊啊26蚊。咁啊，上面有啲牛柳粒啊咁樣嗰啲。呢個係超邪惡啊，熔岩係嘅。上面應該有啲芝士同埋黑松露嗰啲係30幾蚊。呢度係嗰啲脆肉子啊，香港製造品牌。因為一包包已經 pack 好晒。啊，呢個牌子我都好似喺啲美食節嗰度見過，豬二合啊。呢度就有啲刨冰啊，嗰啲飲係咯。呢度有啲披薩添啊，好平嘅披薩，芝士牛肉嗰啲都係講緊45蚊啊，好經濟啊，平過披薩克嗰啲好多係咯。可能就冇咁大個啦，我唔知有幾大個。下邊有啲都係40零、60零蚊。邪惡嘅榴蓮芒果披薩都係講緊68蚊。呢度就有啲嗰啲串燒嗰啲啦，係咯。麻辣燙啊！嗰啲川菜。掃街啊！喂，呢檔叫走鬼檔。呢度就有啲墨魚香腸嗰啲。咁有啲前面有啲牛雜啊、魚蛋嗰啲添啊。8蚊就一串，一串有6粒，啲魚蛋就。呢間係有啲分店嘅，賣啲烤卷嘅呢間係。呢度有啲set 食嘅係。有啲唔同嘅飯同埋啲烤卷。呢啲係連鎖品牌啦，快樂番薯，隔離呢個瑞幸咖啡，萬波都有啲分店嘅，萬波就買啲茶飲，係咯，都好多人幫襯。側邊又有啲食雞嘅，啲炸雞嗰啲。呢度係食啲鐵板串燒。
呢個鐘數就大家喺度揾食啦。呢度有啲食啲當飯啊咁樣嗰啲。呢度食嘢就幾經濟嘅，呢度 share tea 啦。呢度又係食小食啦，都有啲酸齋啊、魚蛋嗰啲食。俾一轉魚蛋。今日優惠物提供綠質豬奶茶20蚊一杯。呢度有啲拌麵啊，台灣嗰啲拌麵，古早嗰啲係啦。咁啊有啲手工嘅煎餃，有啲香腸啦，台式香腸，有啲爆汁貴妃雞卷啊，呢啲都係講緊26蚊。蚵仔麵線啦，係咯，咁啊呢啲都係42蚊。呢啲台式嘢啊。呢個係大腸包小腸，咁啊呢個係35蚊。隔離呢個焗呢個豬肉腸呢啲係23蚊。呢度行入去就係吉野家嚟嘅，呢度係。呢層人流就最旺啦，係咯。雖然葵港基本上人流都好旺啊，呢一層係特別旺嘅。呢度就賣啲海鹽嘅波子汽水啊，12蚊支，我暫停啊！呢度又係食啲重慶小食。呢度有一叫冷吃串啊，係啲冰嘅，係啦，即係唔係熱嘅。佢可能幫你浸一浸落側邊嗰啲香嗰啲辣椒油咁上下咯。呢啲就好惹味嘅呢啲。7蚊一串啊，有唔同價錢。唔該。10蚊一串。呢間係太出色甜品，佢都有啲分店㗎啦。係啦，都係呢個價錢啦。桂花糕啊，嗰啲椰汁糕嗰啲7蚊一嚿，7蚊一嚿係啦。咁同出邊都係差唔多價錢嘅。呢度又有啲類似嗰啲冰糖葫蘆咁樣嗰啲，18蚊一串呢啲就係。有間爭鮮。呢度就有啲夾公仔機啦。話啲姐姐都好繁忙啊！嗰啲清潔姐姐一大袋，好大袋嘅垃圾。佢啲垃圾車好過癮，係呢一個商場先有呢啲垃圾車嘅。好繁忙嘅工作啊，可以話大袋嘅垃圾啊！我諗要好快又要清理一下咁嗰啲。呢度有啲賣服飾嘅。呢度有啲夾公仔機嗰啲咯。哦，呢度有啲中學嘅書賣。行過嚟呢邊就會靜少少，因為最主要集中食肆就喺嗰邊。呢度有啲單展添啊。係啦，呢邊就靜啲咯，旺就旺晒喺嗰邊。有啲做改衫嘅，美甲呢啲一定係有㗎啦，係啦，美甲啊，買下水晶啊，呢啲一定有。呢度有啲影印鋪。嗱，行過嚟呢邊就靜好多啦，已經有啲地產代理嘅咁樣嗰啲咯。哦，呢度有間叫聖記士多啊，賣啲成人嘅玩具嗰啲。
係啦，呢邊都係啲美容中心嗰啲。呢度就寫住一張凳啊，爛啊，唔好坐啊，係啦，呢張凳。呢度單剪就100蚊，係啦。我都聽到有啲講普通話嗰啲文青會嚟呢一個葵港行喎，都可能啲係啦。呢一層就係2樓啦，呢度咁好多女士嘅服飾啦。咁啊，呢間又話最後7日。呢間叫小雨天啊，食呢個雲南米線嘅呢間，啊都好大間喎，呢間都。呢度有間利嘉閣嘅，咁啊有啲花店。呢一邊都有啲小食嘅，呢邊係啊。又係呢啲咧，重慶小食呢啲。呢度又係嗰啲墨魚紅腸啊嗰啲。呢度有啲食叫做西班牙油條啊，咁啊18蚊一支，咁啊另外有啲意式嘅雪糕嗰啲嘅。我呢邊亦都係好多嘢食嘅喎，呢邊原來。呢間叫正義朋友喎，都係賣啲醬油炒麵啊嗰啲。呢間係食餃子嘅拉麵店。呢間係食韓國嘢嘅，呢間係。唔該唔該。間炒年糕喎嗰啲。呢度有啲韓國嗰啲飯卷啦。哇！呢檔咁多人幫襯嘅。有啲梳乎美食添啊！呢間係。唔該唔該唔該。呢度就賣啲茶飲店，隔離有啲就冇開嘅。哇！呢條街好忙，呢條街。又係啲茶飲店咯，10蚊一杯嘅啲鴨屎香檸檬茶。有啲飯卷，有啲雞蛋仔啊、格仔餅咁樣嗰啲，呢度有雪糕食添。哇！好多人啊，呢條街揾食街啊！呢度係啲夾公仔機。呢度係24小時唱 K 啊，一間 K 房咁樣，好過癮嘅入邊，係咯，幾過癮㗎呢啲係。呢度又係食牛雜懷舊小食嗰啲，牛雜世一啊，呢間叫。
有好多啲小食啦，係咯。我自己正常 OK，正常有正常性知識啊。我聽講我自己好乖咯。認真，老師俾我提議係可以做到班長，最衰冇揀到班長。我唔係，我就嚟都有班長。收聲啦！好。其實真係旺嘅，咁就葵港都無可否認嘅。大家頭先見到真係唔算話好多吉鋪咯。嗱，呢度係嗰啲夾公仔機，呢度就一定會開啦，呢啲就。側邊有，講完佢就出現啦，嗰啲吉鋪呢度就。呢度有一間，側邊呢間就應該做緊裝修嘅，呢間係咯。呢度繼亦係啲茶飲店。呢度係啲格仔鋪。哦，呢間係 OP Beauty 嚟嘅，呢間細細間嘅呢間。聽到爆晒㗎啦，真係好大嘅，我成日覺得我都話好笑。每一次我喺呢個葵港，我有一個迷路嘅感覺，因為我又唔係住呢區啊。其實葵港我又唔係經常行，好似都全部都係行到入嚟，好似個迷宮咁樣，好鬼搞笑，我覺得真係。呢間叫做長腿美妝，賣啲少女們嘅美妝用品啦。隔離呢間就有啲參茸海味賣啲。好，咁我哋再落啦。呢度就有啲中醫診所添啊！隔離呢度又有啲麥章魚丸啊嗰啲食。呢度有啲 game 玩嘅，咁啊入邊有啲格仔鋪。其實我諗我要收翻剛才嘅説話，因為我話冇乜吉鋪。其實我諗而家基本上呢啲夾公仔機咧，都代表緊吉鋪，即係有啲之前做賣衫啊或者其他行業嗰啲，可能已經冇做啦。咁啊而家租晒俾啲夾公仔機，係啦。係咯，我要收翻剛才嘅説話，可以話，即係其實葵港雖然話多人，咁但係吉鋪嘅情況都係出現，有啲發黃添。呢度又有啲彈珠機鋪啦。同埋呢啲格仔鋪咯，係咯，都幾多嘅呢個商場就。呢度可以俾你租添啊，租一格幾多錢？租兩格幾多錢？玩幾多年？玩幾年？係咯，見到咁多呢啲夾公仔機，咁啊反映到其實嗰個吉鋪嘅情況係真係出現咗。呢度又係啲彈珠機嘅。呢間係賣啲寵物食品嘅。大家樂啊！呢邊都係
剛才行嗰條灣都幾多賣呢個寵物用品嘅，都幾集中喺呢個位置。呢度賣啲甜品嘅，嗰啲互聯啊嗰啲啦。呢度有間賣啲 VCD 啊、DVD 啊，仲有呢啲鋪頭嘅，有啲黑膠嘅回收，黑膠碟回收。係啦，啲阿姐好繁忙啊，又要清理紙箱，又要清理垃圾咁樣。離開食嘢嘅地方就好行少少。同埋我諗應該都有好多間呢啲賣衫嘅或者其他嗰啲鋪頭真係冇做，已經係咧，落嚟呢一層就會舒服好多啦，行得。其實最主力都係喺3樓食嘢嗰度咯，掃街嗰度係最多人。次次嚟嗰邊都係好多人㗎啦，嗰間就呢間都係賣啲美妝用品。啲地產代理啦，呢度係啲，呢度又有個中醫，偉倫電腦喎，我諗係應該好多賣啲時裝啊，嗰啲鋪頭做唔住嘅，可能係。呢間就又係食車仔麵嘅，隔離就有啲眼鏡，150蚊啊，鏡框加鏡片加埋驗眼啊，明碼實價添啊，好犀利！呢啲女裝都好平喎，全場都係49蚊啊！全場任揀49，有隻抵着喎，真係係咯。呢度又有個中醫啊，呢度有啲茶飲店，係咯，好多啊，好多啲夾公仔機啊，真係。好，我哋再落去行下啦。呢一層入去就係嗰啲好似迷宮一樣嘅呢啲鋪頭仔啊，有啲嘅公仔機啊咁樣嗰啲，哇！喺上邊望落嚟，我都覺得似迷宮啊，行咗入嚟就更加迷宮啊！都係行翻出去啦。呢度就係啲賣啲新年掛飾啊嗰啲。呢度有啲地氈啊嗰啲賣啲家庭用品啦。呢度就有個新年裝置啦，恭賀新禧，咁係咁多啦，係咯，真係幾搞笑，好鬼簡單嘅佢哋係，加個公仔，加幾朵花咁就得㗎啦，年年都係可能用嗰啲嘅。呢度有啲家品百貨，就賣下襪嗰啲，呢啲係。呢度係食齋嘅呢間，如意素食啊！呢度有啲價錢啊，25蚊就一款，35蚊，咁啊1至3款，細45蚊就1至5款。呢度都有啲齋嘅食品啊。齋嘅素食杯麵嗰啲13蚊一個，側邊又有啲餅乾。
呢度買啲涼果啦，都係。呢個呢個咩嘛？咁樣但係有啲食客咧就話：咁你應該一早落定嚟啊嘛，係咪？呢間係日本城嚟嘅，呢間係。喂，大家都想問。呢間就係啦，賣好多涼果嘅呢間。呢間係食家超市。咁啊落嚟呢度呢邊都係仲有啲食肆嘅，有啲車仔檔、車仔麵啊。呢間就係佳記冰室。呢間就係富華冰室嚟嘅呢間。呢度都係有啲小食啊，有啲雞蛋仔嗰啲，雞蛋仔同埋格仔餅。係啦，呢啲鋪頭好明顯啊，應該上手冇做，而家做晒呢啲夾公仔機。一個咁旺嘅商場都係出現啲咁嘅情況。呢啲就食糯米糍啊。呢邊而家就係同心堂啦，原本嗰個位係呢個揾乜都平啦，係啦，揾乜都平嗰間賣雜貨，嗰間就已經冇做啦。咁啊，而家做呢個 pop up 嘅同心堂啊，賣下參茸海味啊咁樣嗰啲，乜都有啲賣咯。我見佢入邊嘅都有啲雜貨係應該上手呢個揾乜都平留低嘅。係啦，呢邊都有啲家庭嘅雜貨。其實同心堂就唔應該賣家庭雜貨嘅，我覺得。因為同心堂係賣海味嘅嘛，我而家又搞到賣啲數據線嘅電子產品咁樣，好搞笑。我諗咪應該上手留低嘅啦，係咯，繼續喺度賣咯。咁好啦，又同大家行咗呢個好繁忙嘅葵涌廣場啊！咁但係原來上邊而家都出現好多吉鋪，變咗好多夾公仔機嘅鋪頭嘅。咁啊點都好啦，同大家分享咗啦。咁啊多謝大家收看，大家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呢個支持訂閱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